咁自從我同啲 friend 講咗我有 BB 之後咧，第一句咧佢哋就會同我講恭喜啦，跟住第二句接住咧就係問我咁呢架車點算？因為大家都覺得 Hustler 咧應該唔係好擺到卡式嘅，咁就好多人問我，喂，你會唔會要換車啊？定係點啦咁樣？咁所以今集咧我就嚟實測一下，到底 Hustler K 卡擺唔擺到卡式嘅咧？定還是擺完卡式之後前座嘅空間就會犧牲晒好細咧？今集就嚟實測呢一樣嘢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會借咗3款咧最常見嘅卡式嘅，一個窩咁樣形狀㗎啦，亦都有360度旋轉㗎啦。另外有一種咧就係成長型卡式，可以坐到個 BB 比較耐嘅。咁話咁快咧就嚟到維坊附近啦，咁咧今集就要多謝 Jackwell 借出呢3款卡式俾我嚟做實測啦。陣間就會知呢架車擺唔擺得落呢個卡式，我都好緊張。如果擺唔落，係咪真係要換車？點算？咁我哋而家咧就嚟準備實測啲卡式啦。首先咧，我而家呢一個前座咧，駕駛位咧係我正常駕駛位嚟嘅，無論我呢個位啦，定係副駕個位啦。咁我哋就 hold 住呢個 setting， 而家去後座嗰度測試啲卡式啦。咁我今日第一架試嘅咧就係呢一架 Duna， 咁佢嘅型號就係 Duna X。咁佢嘅優點咧最犀利咧就係佢係一架3合1嘅 BB 車，佢係卡式啦、提籃啦同埋 BB 車3合1嘅。啱出院或者初生嬰兒好腍嗰個階段咧，個 BB 一擺咗上去之後咧，其實你就唔使移動佢噶啦。咁我而家就示範一次俾大家睇。首先咧就借出我哋今日嘅 Chiikawa Baby， 佢而家就係模仿初生嬰兒好腍嘅階段啦。咁我哋出院嗰陣時咧，就將佢安置喺呢個 BB 車上面啦。首先扣好安全帶，跟住我哋就調節個安全帶。咁佢而家咧就係 BB 車嘅狀態啦，咁樣就可以推住架車。跟住我哋示範點樣將佢由 BB 車變成呢個卡式狀態。兩隻手嘅話都可以簡單操作。跟住就係佢有2個裝卡式嘅方法，一個咧就係用安全帶，第二款咧就係用 ISOFIX。咁用安全帶嘅話咧，就算咧你唔係揸私家車，唔係自己架車，譬如你搭的士或者搭 Uber 嘅，你都可以直接用呢個提籃咧擺上佢哋架車度，超方便嘅。佢係後向式卡式 ，BB 塊面就要對住凳 pan， 扣過去對面，咁就攝翻落去呢2個藍色位度。跟住咧呢條帶咧就再兜去後邊有一個位 fix 死佢嘅。用安全帶去固定 Duna 呢款卡式其實好方便，最緊要安全帶嗰度有3個藍色位咧就一定要對住，同埋呢個手柄位就要指向凳 pan 方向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最簡單咧用安全帶嘅方法去固定呢一個卡式。咁佢而家已經超穩㗎，同埋睇翻咧其實佢咧。作為 BB 車嗰陣時咧，其實佢呢4個轆咧係完全咧唔會掂到呢一個本身架車啲座位嘅。哇！我想講架 Hustler 裝完呢一個卡式之後咧，前座嘅空間咧仲有2個拳頭位啊！醫院出嚟啦，上車再落車都係完全唔使離開呢個提籃嘅。就試呢個最常見嘅360度卡式。就哇！我哋架車係擺得落呢個360度嘅卡式。第一次裝 ISOFIX 咧，我覺得係要啲時間去研究下，但其實唔難用，純粹係因為我裝咗個皮套咧就難啲對位。揾啱位嘅話咧，卡入去就會變綠色，整埋隻腳變埋綠色咧，就代表已經安裝好啦。咁阿 Fofa 呢一款咧就係比較全面常見嘅卡式啦，佢係前後調轉啦，佢包覆都比較多啦。咁譬如而家15個月之前咧，佢要向後座坐嘅，咁佢向完後座坐之後咧，我想抱佢落車啦，扭翻過嚟。咁咧，我就可以呢度解安全帶，咁我就咁樣抱走佢啦。咁如果佢冇得旋轉嘅話咧，可能我呢條腰就要屈得多啲先可以擺佢落去。咁如果佢過咗15個月之後咧，佢就可以向前坐，照咁樣擺佢落去啦。幫佢落翻個安全帶先。佢過咗15個月啦嘛，而家，咁佢就可以向前面坐啦。咁同埋呢一款個好處就係咧，佢初生嬰兒嗰陣時咧，窩住嗰個角度咧係比較舒服嘅，同埋佢頭枕呢一個都仲有得拉高度啦，顏色都幾多選擇嘅。咁但係佢就唔似 Duna 嗰一款咁樣可以做埋 BB 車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如果遲啲轉咗呢一款卡式之後咧，咁我就要再配備埋咧 BB 車。咁好彩而家 Hustler 嘅後座咧擺完呢一個卡式之後咧，其實呢度都仲係擺到 BB 車嘅。同埋我今次拍咧，我啱啱就將張凳褪後咗去裝呢個 ISOFIX。其實我而家見到呢一度咧係超多，但係佢有成個手臂咁長嘅空間。我成個後排座椅再褪前嘅話咧，後尾箱嘅空間咧應該係擺到一架 BB 車係冇問題嘅。哇 ，fit 到漏啊！
哇！車仔細細，空間極大啊！跟住我哋就試埋 Zwandu 嘅呢一款成長型卡士，意思就可以跟住小朋友嘅成長階段不停去調節。呢嚿嘢咧就一定要係對住車窗嗰邊嘅。咁呢度咧 Isofix 我哋都見到咧，佢係變咗做綠色嘅呢度。佢咧遮住咗，呢度咧係可以寫到明咧，佢可以坐到去150cm 都得嘅。咁所以啱啱11月1號嗰個新法例咧就話要坐到8歲或者135cm 以下啦，咁呢一款就可以做到啦。呢一個咧 Zwandu 嘅卡士咧就坐得幾舒服㗎啦，啲小朋友一定會，同埋有包覆感啦。跟住呢個咧可以伸展嘅，哇嘅角度都幾多啦。我懷疑呢個高度可能我都坐到。配合自己架車本身嘅安全帶，先將個安全帶扣落卡士呢個位，咁就同普通用安全帶嘅方法一樣，喺呢度扣落去就得啦。最緊要留意翻小朋友隻眼同呢一個水平指示器係咪一樣，咁就可以保護到個頭仔。今次呢條片咧，我主要就係想實測一下，其實有咗小朋友之後咧，係咪就要放棄自己本身中意嘅車，或者放棄自己一啲 lifestyle 上面嘅追求咧？咁就好開心呢架車俾到信心我話俾我聽，其實我係唔使生咗小朋友之後，因為唔夠位擺卡士而要買車或者換車嘅。呢3種唔同嘅卡士，譬如有啲係提籃卡士、BB 車3合1，甚至乎係一啲360嘅卡士，仲有一種係成長型嘅卡士，就想實測一下呢3種卡士唔同嘅優點啦，或者一啲唔同嘅體重、身高限制。另外都係想測試一下今次呢一架車。咁當然實質都要睇翻架車嘅限制，但我覺得如果我哋架 K 卡都擺到呢啲卡士嘅話咧，大家架車應該係唔使擔心嘅。如果各位車友有咁多一啲對卡士嘅心得啦、分享啦，或者啲意見俾我哋嘅話咧，歡迎留言話俾我哋聽。咁再一次多謝 Jackwell 今次借咗呢3款唔同嘅卡士俾我哋嚟實測一下啦。咁我今次試嘅所有卡士當然啦，喺佢哋嗰度都有得賣，咁大家可以去 Caption 嗰度睇一睇呢3款唔同嘅卡士啦。收工。卡士嘅世界仲有好多唔同嘅選擇，今次咧我就揀咗3款我自己有興趣同埋最有可能會買嘅。你哋仲有其他卡士想睇我試嘅話，就記住留言話俾我聽，睇下有冇機會喺生之前出第2集啦。